你咁樣玩啊？點解啲嘢咁貴都仲咁多人食嘅？我發現咧，今乜屆嘅美食節咧，食啲嘢都鹹。成個美食節成都唔知食緊乜嘢，我接受唔到啊！我接受唔到呢單嘢。一年一度嘅美食節又嚟啦，今年已經係去到第25屆，不過今年就主打澳門出品，而且呢幾年美食節嘅口碑有啲下滑喎。既然係咁，今次就約咗朋友仔司徒試下究竟有冇福啦。喂，你約我嚟美食節做咩啊？美食節梗係食嘢啦。嚇！但係美食節唔係就係過嚟劏客嘅啫咩？我就係見咗面25週年先過嚟啫嘛。試下咯，反正你俾錢。食咩？試下邊間咧？喂，魷魚鬚好唔好啊？今次美食節導演請客，所以司徒想食咩都可以嗌嘅。第一站就選擇咗呢間酒樓嘅鐵板烤魷魚。落去啲魷魚都幾大隻喎，快啲試下睇下佢係咪大條無當。好食。我呢個魷魚係好食嘅。通常咧，如果佢解凍得唔夠耐咧，覺得唔臭味啊。但係呢個冇，同埋我覺得火候啱啱好啊。睇嚟開局手都唔錯喎，唔知司徒下一站想食啲乜嘢咧？其實我真係冇諗過，見到咩就食咩咯。即係啲人都排得長龍，就證明咗嗰間嘢唔會伏得去邊啊嘛。點解啲嘢咁貴都仲咁多人食嘅？呢度係咩事啊？哇，魚翅喎，要排啊！我覺得呢個位。哦，原來佢排緊蟹黃撈啊！好遠喎，不如要份蟹黃撈飯啦，好嘛？好啊，蟹黃撈飯我覺得 OK 嘅應該。排到咁喎，係咯，我諗應該呢個真係唔會服咯，除非佢真係服。蟹黃撈飯，蟹黃撈飯還有呢？撈麵是我們店的撈飯。撈飯撈麵，喂，你想食飯定麵啊？要個撈到咁，司徒你啲普通話真係要進身啦。最後我哋都係嗌咗個撈飯，雖然望落去還可以，但係我哋排隊嘅時候，落單嘅哥哥又問我哋係唔係傳媒，個人覺得呢個行為相當有可疑。偏鹹啊呢個飯，不過佢有一陣好重蠔豉嘅味道，但係食唔出蟹黃啊。如果重蠔豉嘅角度嚟講係鮮嘅，但係50蚊有啲貴咯。不過算啦，唔係我俾錢，怕咩？食咗個好鹹嘅蠔豉飯之後，我哋就飲翻杯嘢，所以我哋就行入去一間主打異國風情嘅波斯飯館。老闆娘可能見到司徒可愛得嚟又靚仔，所以就捉咗佢吹水吹咗差唔多10分鐘。由鋪頭到出品，老闆娘都介紹得非常之詳盡。既然佢咁熱情，咁我哋都冇理由托手踭唔幫襯嘅。有啊，無花果蜜，我覺得係幾清嘅。同平時飲到嘅無花果蜜有冇唔同？話晒我哋個名叫福亨塔，咁當然要幫大家試下福啦。所以今次幫大家挑戰嘅就係鹹味雪糕、薯仔培根嘅 gelato。你咁樣玩我啊？試試佢咯。既然導演話想試下，要個薯仔培根。我真係唔係講笑呢單嘢。點解薯仔嘅味係重嘅？然之後另外鹹嘅點係在於咩？佢擺咗嗰個豬肉乾，我真係完全接受唔到鹹嘅雪糕流，我接受唔到啊！我接受唔到呢單嘢。你可以話係我問題嘅，但係我真係接受唔到啊！如果你中意食開甜嘅雪糕咧，你會覺得好難食啊！唔知點解呢啲嘢會存在。試完服嘢，司徒想話試翻啲正常會排隊嘅嘢，所以就試下呢檔聽聞要排隊20分鐘先可以食到嘅牛仔粒。雖然要排隊等，不過呢個份量同價錢睇落都 OK 嘅。究竟好唔好食咧？排20分鐘唔係問題嘅，至少好食先咯。佢啲膏個位置就唔係咁正咯。如果你好中意食牛嘅話咧，我唔係好推薦嘅。我發現咧，今乜屆嘅美食節咧，食啲嘢都好鹹。既然肉食類嘅調味好鹹，不如我哋就試下素食啦。我哋就試下呢個厚切嘅色薯片。好正。
你問我同平時食開嘅薯片有咩太大分別咧？我覺得即係平時食嗰啲薯片係好薄噶嘛，但係佢呢隻係厚身嘅薯片咯。其實個洋葱味都幾足嘅，個粉係好食嘅洋葱味咯。既然素食嘅表現 OK， 咁我哋就試埋呢個主打印度嘅素食。睇嗰張圖，仲以為好多餡料，一打開，有啲圖文不符喎，唔知味道係點咧？佢話口感第一下咬落去係有少少脆嘅感覺，但係咬落去咧係超腍嘅，好似個包咁樣嘅。我覺得幾容易接受嘅，我覺得透過咖喱去食素啊，我覺得幾好嘅呢個。咖喱係一個幾好嘅切入點去食素嘅。今次串燒嘅數目係咁多屆美食節入邊歷年之冠，所以導演就喺日韓美食街嗰度精挑細選咗一間主打串燒嘅鋪頭嚟試下。我覺得個牛舌咧係幾彈滑嘅，佢話好唔好食啊？一般。既然司徒覺得今屆美食節啲嘢大部分都一般，導演就決定攞一啲性價比好物嚟吸引下你。冇錯，就係超大超高性價比嘅蛋餅限時返場，又粗又大，仲大過司徒隻手，都只係35蚊一個。哇咁真係性價比幾高喎！唔係相比起啱啱個飯嘅話，係個份量係1倍、2倍半咯，成件事唔差先咯。同時間，我覺得食完就可以走噶咯。飽啦，好撚飽喎呢單嘢。唔係如果你話成個美食節成程都唔知食緊乜嘢，你食呢一個可以直走啊，或者直接過嚟買呢個之後直接走。咁又唔好直接走住，近排天氣凍，導演就帶你飲下正嘢。理論上成個場最貴，價值200蚊嘅椰子花膠燉乳鴿，哇，好甜喎，係清甜嗰種喎，係個椰子本身嗰個清甜嘅味道。即係咧嗱，坦白講，食咗咁多嘢咧，我覺得飲啖湯咧係清一清整個腸胃嘅。食咗成晚重口味嘅嘢，係時候食啲清淡嘢啦，就係榮記嘅感覺。佢就好淡咯，同時間豆味重嘅雞豆腐花啦，冇添加，感覺到係真係，因為係完全唔甜啊。去到最後，司徒仲話想試下呢間鋪頭嘅榴蓮巴斯克芝士撻。係榴蓮嘅感覺啊！佢成件嘢係好 smooth 嘅。即係佢兩樣嘢撞出嚟嘅，佢唔會好衝突咯。佢係先榴蓮味，再個芝士味後慢慢滲出嚟，覺得成件事係好舒服嘅。好啦，我本身咧以為我係過嚟食免費嘅晚餐嘅，原來我今晚係試服氣啊！有好食嘅，亦都有唔好食嘅。不過點都要講下個乳鴿湯咧，真係好正。嗱，佢標價咧就200蚊。我覺得正常，如果我作為我哋啲打卡仔嚟講咧，係絕對唔會試嘅。但係一啲美食，可能佢就係值咁高嘅價格，係啊，我覺得點樣都要嚟試下。但係至於嗰啲乜嘢打卡食物咧，咁啊，大家見仁見智啦。如果你為咗打卡嘅話咧，咁我覺得係為咗相機食嘅話，我覺得係好值得買嘅。咁但係如果你係為咗個肚去食嘅話咧，咁就我哋就覺得今年美食節實在唔算係合格，最大問題係今年燒烤類嘅嘢食特別多，而且大部分嘢食調味都偏濃，基本上食咗2-3檔就會有好頸渴嘅感覺。而且今年整體消費都偏貴咗大概10到15%，出品同質啊，嘢食質素一般，而且價格又唔係特別平。而且今年雖然主打話係澳門嘅商家，但係我哋就見到有內地連鎖鋪嘅麻辣燙喺度擺檔，實在係令人匪夷所思。我哋比較期待嘅係有一個澳門真小店嘅澳門美食節，而唔係就係得 social media 價值嘅澳門美食節咯。係啦，咁啊，今條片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